歡迎大家咧翻到嚟第二節嘅巴斯 Kimchi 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嘅主題係講咩咧？咁既然係開集，唔係開頭第一集，咁我哋就係梗係講下自己點解會追韓星啊、迷上韓流呢啲咁嘅嘢啦。咁啊喺先至由一開始咧，就梗係問下兩位少女，大家嘅本命係咩咧？你講先。SJ 嘅利特，SJ 利特，你咧？我中意 Shiny 嘅 Key。係啦，如果我要講咧，我係講緊啲咩劉在石，不過我覺得好諷刺，係咪都係劉在石嘅？冇問題嘅，但係好怪啊！聽到，你仲用本命呢個 term 咩？本命係通常講中意嘅 group 好基係啊，咩啊 Running Man 個 group 嚟啊嘛，你唔好咁講啊，係啦，好，繼續，好啦，繼續，咁咧，我哋咧就會，梗係講下自己買過啲乜嘢諸如此類啦。咁啊，咁快係咯，應該唔係講下自己都得。我哋點樣我意思，我哋之後會講啫。咁啊，你會邊個講先啊？有唔係，依家係講點解中意？點解啊？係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好啊。咁咧，我中意 K-pop 咧，就係好多年前，突然間咁早，好耐以前。Form 2嗰陣時好似，但係我想講咧，其實我一開始咧，即係好鄙視，係咪又係嗰啲咧？全部人一模一樣樣，唔知睇嚟做乜嗰啲。嗰啲咧，嗰啲掃把。我喺度睇嗰啲 M 唔知邊個。總之話說係咁嘅，就係咧，我 Form 1嗰陣時咧係中意日本嘢嘅。咁日本其實正常，日本嘢同韓國嘢應該係對立。有冇啊？其實唔係嘅，其實唔係啊，呢啲有排解釋。不過你繼續講先。有得解釋，有得解釋嘅，信我咧，繼續講先先啦。有歷史，有歷史㗎，講啦。跟住咧，我中意日本，我中意沙字教，係咪咁講？跟住我中意三條街啦。得啦，冷靜啲。跟住咧，我就好中意睇日劇嘅，好中意部劇。跟住我就好中意一套叫做《花樣男子》啊，係啦。跟住我就好中意睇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點知咧？唔知好似嗰年定幾時啊？Form 幾啦？跟住就出咗韓版嘅《花樣男子》，跟住咪勁紅嘅。其實呢個好似有啲係韓流始祖 feel 咁樣，唔係咩？我就記得嗰陣咩，會唔會係大長今？唔係 Nobody 咩？係咯，係嗰陣先至開始咁，同一個時期咁樣唔係？唔記得。你等啦，跟住咧係啦，跟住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我就睇，其實嗰陣時我係咁，即係啲人係咁介紹我睇，跟住我心諗一定唔會好睇過日本嗰個啦。跟住咧。唔知點解我又好折墮咁樣去咗睇，跟住你講折墮呢個 term，跟住好正啦，因為佢哋即係行出嚟有光，因為全部都冇有風嘅，跟住咧就好正，有啲葉，同埋佢哋嗰啲衫又好靚，跟住我哋就會睇咁樣，係啦就係咁啦，跟住我就其實都幾好啊，跟住咁啱咧嗰一年咧，嗰陣時好興係Sorry 嘅 SJ， 係啊，跟住嗰陣時又好興啦，跟住同埋嗰陣時我係有睇台灣嘅綜藝節目，即係好似嗰啲娛樂100%嗰啲啦，我有睇啊，係跟住咧又講翻咸豐年前嘢咯，開始跟住咧，其實嗰陣時係有一隊叫 SJM 啦，就係 Super Junior M，就係專攻中國市場。佢哋嗰陣係咪 Super Girl？係啊，就係 Super Girl 勁晒咯，我都好正㗎，Super Girl 係。跟住就好正啦，跟住我喺度睇佢哋上節目喎，跟住我就發現咗其實佢哋係 Q，跟住就好得意，跟住佢哋好 Q，好 Q，跟住佢哋好得意啦，跟住。佢就追咗佢，跟住佢跳舞又好好，唔係好得意，覺得唔係佢哋好得意，唔知即係佢哋，你唔係覺得佢哋係型格路線喎？唔係咯，係佢哋做綜藝咁搞笑，佢哋係講嗰啲講普通話嘅，即係好得意啦。跟住咧就即係唱歌又 OK，跟住跳即係又識跳舞，跟住着啲衫又好型噶嘛。其實依家睇翻條舞，其實而家睇係好嘅。唔知，唔係咯，其實入邊唔係個個跳舞都跳得好，好遠。跟住咧，我就發現咗好正啦，跟住我就中意咗佢哋，就瘋狂睇佢哋啲嘢啦。咁但係冇，真係冇話最中意邊個嘅。咁但係去到後尾，佢就出咗嗰個4輯係 Bonamata，美人啊，係咪咁讀㗎？好似係，好似係啊，係啊，好似係。唔知每次講咗嗰啲好耐嘅，大概類似啦。跟住我就喺度睇啦，跟住咧嗰陣時好興，即係嗰陣時仲有 Yes 㗎嘛，大家知道。咁我今日就帶咗，我都有買啊嗰集。咁就咁就係咁樣嘅。Yes 會成為呢一代嘅集體回憶。跟住咧呢個就係呢個 SJ 封面。跟住咧我就嗰陣時係靠呢本 Yes 嚟認人，因為真係好難認。其實我覺得佢哋真係唔似嘅，但係我嗰陣時覺得其實個個一樣樣嘅。我都係開頭睇佢哋 MV，我係分唔到邊個，完全分唔到，好似個個都一樣樣。我嗰陣好似係覺得邊個，我嗰陣覺得魏勝浩，因為佢遮住我隻眼，但係佢揭開咗，傻。好就係呢本啦，跟住咧。跟住佢另外封面係阿嬌學員，跟住就係咁樣嘅。
好似有啲嘈，因為我成日揭嘅嗰陣時，因為我係揾佢認人啦。跟住後面咧就有佢哋成員嗰啲相啦，跟住隔有啲 caption 就講係邊個嘅人名，跟住我就用呢個嚟認人。用 yes， 我呢個抄過好多次啦。你同去 O Cam 睇 Cam book 追人哋嗰邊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冇嘢，你講咩啊？關事咩？係啦，就係用咗，跟住入邊仲有海派甜心。哇！我都係。但我想講嗰陣真係瘋狂係咁買 yes，我真係淨係揀我自己中意嗰啲嚟買噶咯。係我都有，其實屋企有啲，但我覺得而家係絕版咯。我覺得有人想要我去買俾佢哋，屋企有。幾多錢啊？10蚊一本。呢個係12蚊一本。係咯，我可以賣出去6蚊都得。繼續係啊，跟住就係咁啦。跟住仲唔知好似同年我就去咗，即係暑假我就去咗台灣。跟住咧，我哋去台灣咧就去咗台灣西門町嗰度咧，就有一間係好大間係賣，即係好似信和咁樣啦，係賣明星周邊。跟住即係咧，即係大家試想像咧，就係你去旺角信和1樓中間條巷仔嗰度咧，咁啊有好多嗰啲鎖匙扣，即係唔知明星相整出嚟嗰啲鎖匙扣啊、file 啊，但係仲係翻版，但係仲好貴咯，唔知明明淘寶噶咯。其實我而家都唔理㗎，點解我之前可以買咯？真係好貴咯，睇下好唔抵，但係仲要好核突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其實係啊，攞緊呢個。呢個係 SJ 嘅手帶，我之前有 key 跟住後面呢個係利特啦，上面寫住 E2 啦，後面其實咁好似又睇唔到，跟住咧遠睇應該睇到，後面就寫住 ELF，即係 fans 名啦。跟住我嗰次就一打一抽，ELF 係咩啊 ？SJ 迷嘅統稱啊，係 Everlasting Friends。繼續啦，繼續。係咪紀念冊？係講得好耐。Friendship forever，friendship forever，BFF 啲 friend，唔知咩 K 型嘅血型妹。跟住咧就係咁樣，跟住我每一次出門口就一抽啦，跟住我覺得自己好型咯。跟住成日即係攞嘢嗰時，我就會咁特登即係咁樣攞嘢，跟住覺得自己超型。往事不堪回首。不要再笑。跟住咧，另外咧，我都有買到呢個就係佢哋嘅牌啦。呢個係 Super Junior，呢個係利特啦。跟住咧就買咗呢個之後就扣喺書包嗰度。我都有啊，我之前有 key。即係我係有個利特咁樣，跟住我嗰陣係扣咗喺書包呢度啦。跟住其實我哋學校唔俾扣嘅，跟住就每日都俾人捉啦。但係即係咁樣唔係辦法噶嘛，所以我行入去嗰時就會咁樣行咯。跟住行即係冇頭髮，其實係行咁樣，跟住就放低，跟住就咁樣。但係唉。我每日都扣住咯，其實啲 friend 唔會問你咩掛呢？有，我覺得好型。唔係，但係其實嗰陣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咁，即係我都自己有扣個 key 喺度嘅咯。係，跟住嗰時我個袋住係寶藍色咯，即係佢應援顏色。跟住我勁，我想講我個袋都係湖水綠。我你而家都湖水綠，依然係湖水綠係 shiny 嘅應援顏色。同埋講一個湖藍係咪寶藍色啊？係咪？咩湖藍？寶藍色係 SJ 啊嘛。跟住我錯。好，跟住咧，去完台灣之後咧，下一年，跟住再下一年嘅暑假咧，跟住我就去咗韓國啦。跟住好興奮咁樣啦，跟住我就買嗰啲，唉，唔係啦，其實我都好得意，我依家我會着，我冇着過，就係呢個。因為嗰時呢個係利特嘅物，好得意啊！唔得意啊！我俾你，但係我唔着。即係嗰陣時咧，我知道呢樣嘢係因為我睇秘密花園嗰陣時咧，個女主角咧就係有着住佢中意嗰個偶像嗰對襪，跟住我就知道韓國有呢啲嘢。但係咧，呢啲通常會好 tragic，係着落隻腳度，塊面會闊咗，好似係咪我隻腳太闊嘅意思？太肥，即刻塊面爆咗。係，跟住咧我就經過嗰啲唔知明洞嗰啲街啦，跟住我就見到有呢啲喎。但係嗰陣時其實我唔識韓文，即係我唔識拼㗎。咁但係我就知道利特點寫，係因為我知道利特。因為你成日掛住喺心口。唔係，係01跟住2/7。其實，所以我嗰啲 friend 咧，成班都知道點樣寫，係成班都知道點寫，係因為記得呢個 equation，所以就知。跟住我就揀咗啦，就係咁樣樣嘅。跟住我冇着過啦，跟住仲有好無聊嘅。嗰陣時其實我中意好多嘅，跟住我就中意 Beast 啦，跟住我就好中意 Beast 嘅黃豆樽。我中意氣光，跟住我前幾個 Beast 跟住我諗住買啦，點知我買錯咗人。嗱，所以你買學追星要學係啦，學識認樣同寫韓文。龍俊唔緊要啊，龍俊亨都幾唔係，但我嗰時中意，唔係咯，龍俊亨好出名㗎。一望就話呢個一定係黃豆俊啦，咁樣跟住我就買咗。跟住我媽話嚇你唔使 check 下 double check 下睇下點。跟住我話冇可能認錯偶像。跟住
住我買咗翻屋企，跟住我媽話點啊你點樣？跟住我就扮晒冇嘢，即係我冇提起過，因為我覺得好尷尬。唔係喎，但係我一睇就覺得係龍俊亨嘅樣。我唔知喎，我嗰時會覺得好似溫斗俊咯，即係咁樣。真係擺明係龍俊我係亨嘅樣即平時，嚟㗎。所以我就咁睇樣，但係 epic fail。誒唔緊要啦，大家去到後所以我仲識得勁想死拼嘅。咯，係啦，就係咁，係係就係成日咁去。你可以買咁多 product 嘅咧？唔係，其實呢個係冰山一角咯。我咪話好多呢啲係做呢個過嗰啲咯。咋，我屋企都好多。我其實我琴日揾咗真係超多嘢，但好多係抌咗，同埋好多好無聊係喺信網呢啲好好咩嗰啲咧，跟住仲有啲呢啲唔無聊呢個喺韓國買，呢啲算好，呢啲我會但係你冇做過咯。你買嚟做乜嘢？咁買翻去擺買翻嘅儲儲呢啲係攞嚟儲，咁啊係，所有嘢都係攞嚟儲。但係嗰時咧就嗰啲好多得淘寶入噶嘛，跟住我好中意淘寶睇咧，跟住成日嗰啲同款咩耳環、首飾，我買咗好多，你知唔知？好彩我一次都冇買，一隻都冇買。我買咗即係 key 咧，佢啲耳環啲全部都好靚，跟住我係咁訂咗勁多翻嚟，但我冇，唔係我帶過出街嘅。你嗰陣時嗰個係啊，有個之前唔知嗰個叫咩連下男咧，跟住佢送咗俾嗰隻咩啊咩啊，佢有套綜藝叫連下男，我有睇，跟住同一個姐姐約會咁樣，然之後佢有個好靚嘅星星咁嘅頸鏈，跟住我覺得好靚，跟住我自己走咗去買咗。唔係啊，我講緊你戒指。哦，係喎。兩位少女真係好有錢喎，結論係。唔係咯，係啲錢使晒到啲無聊嘢。唔係真係好有錢，你諗下有錢使，你諗下有錢去買無聊嘢喎，真係有多餘先真係有錢。從來都唔買，即係最多係買 album 咯。其實買 album 我依家都係買 album，其他嘢都唔會買。係啦，跟住你講啦。好啦，冇咯。其實我開頭咧，我都係同佢一樣啦，都係中意日本，即係我好中意山田優，覺得佢好得意，佢真係好得意啦。但係靚咩應該？係嘅，我開頭以為佢，我開頭諗咗佢勁耐，究竟佢係女人定男人？點解我覺得我我望住本 yes， 因為我見下本 yes， 跟住覺得，咦呢個人又係 yes，但係佢係 yes， 跟住我諗呢個男定女，跟住點知原來係男噶啦。好啦，呢個唔關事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點解會開始中意 Shiny 係因為咧，即係我哋之前一齊唱 K 咧，跟住我哋有個 friend 咧，就喺無端點咗 Ring Ding Dong，即係呢首歌係 Shiny 嘅首歌啦。跟住我真係望，咦覺得呢個人幾靚仔喎，跟住就好靚仔啊，跟住咧幾靚仔啊，好靚仔。唔係，跟住因為，但係你知我嗰陣係見到係 Key 咯，覺得佢氣場好理解唔到。跟住我都理解唔到。我覺得佢好得意喎，即係佢係好型。你係咪冇戴眼鏡去唱 K？我冇近視㗎，即係佢好型。跟住我就覺得哇，呢個係氣場啊，咁覺得好靚啦。跟住就嗰陣都冇嚟到嘅，係突然間咧嗰陣暑假得閒無聊，跟住上網睇啦。跟住嗰陣咧就突然間諗起，唔係喎，之前唱 K 見到有一團幾靚咩嚟，然之後上網 search， 我係打 Ring Ding Dong 咁 search， 跟住睇啦，跟住就發覺原來佢哋好得意，跟住喺度睇佢哋啲人咧。但係我想講咧，開頭咧，即係因為係第一次望，即係佢哋咧啲人咧，我係完全唔知邊個打邊個，即係我仲望咗勁耐，究竟邊個先係我初頭覺得好靚仔嗰個咧？跟住影咗勁耐，揾唔翻嗰種搞錯啊！因為初戀食對象咪應該即刻揾。唔緊要啦，好似我哋。因為佢同溫流真係好似，即係兩個都係蒙住，係啊咁樣。跟住我望咗計，究竟邊個先係？跟住我初頭有一度以為溫流係，跟住我就係咁睇溫流，但係發覺佢唔係我主角。睇下唔係，係有啲怪錯情。跟住，我之前都認錯。係跟住係咯，主要我就覺得呢個幾好。跟住嗰陣咧咁啱撞就係佢哋 come back 係 Lucifer， 好正。但係其實我本身係。即係本身我睇 Ring Ding Dong 真係 OK 中意 key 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好叻，即係佢馬得 key 啊嘛，係啊，佢馬得中啲 friend。跟住咧乜嘢啊？唔好咁樣。跟住咧就我想講咩話啊係啊，跟住咧就 Lucifer 啦，跟住 key 咧就無啦啦鏟車，我嚇親我勁重，唔係我都嚇親，但係就我覺得唔係，因為呢個係佢自己要求個造型師幫佢睇，真係唔係咁佢係中意創新係類似，你唔好成日唔係係一個佢係不嬲都怪怪，唔係即係佢會怪怪地咯，係佢唔係，但係真係咯，撞嗰啲嚟㗎嘛。我成日唔係又唔係，我覺得佢留翻，佢好似好係潮流嗰啲 friend 嚟㗎，但係佢站在潮流尖端嗰啲，唔係即係總之就係佢。唔係我意思佢本身性格上，我睇綜藝佢係啲癲癲得得嗰啲。佢係玩得嘅，好唔係我繼續講埋先。跟住我啱講啲乜嘢？係啊，跟住嗰陣咧，佢哋 come back 嗰首歌真係好正 Lucifer， 即係咧，我係即係我陣仲係好，即係我陣仲去補習，因為我臨補習之前就睇咗一次佢哋 MV 啦。跟住我成場唔係即係成堂咧，我腦就係不斷播住嗱你木谷骨，可唔可以唔好唱？可唔可以唔好唱？唔係，主要我成場就係咁，係咁個腦係咁諗嘅，跟住就冇即係咁摁下摁下，跟住我自己係咁摁，跟住我成堂冇睇，我算唔知自己唱幾好啊！但係呢啲跑出啲歌真係勁細咯。我之前成日好多即係考試都無啦啦會細咯，即係 DSE 嗰陣時係咁。係呢啲咪真係大好考試先係細。跟住我係唔係喎，DSE 唔係，我嗰陣係天堂鳥。
哦，好，真同太陽。唔係，總之就係咁樣，跟住我就開始睇 Shiny，跟住我就係咁留意佢哋上啲音樂節目，跟住每一場 live 都睇，跟住我開頭都就係睇 Shiny，但係睇下就發覺，即係睇下你啲綜藝，跟住發覺，咦唔係喎，隔離團，呢個都幾靚仔，跟住就覺得，咦呢個首歌都幾好聽，跟住就開始睇埋其他，跟住就開始追 K-pop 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其實為咗 Shiny，我都做咗好多好瘋狂嘅嘢嘅。首先買 album 係一定唔使講噶啦，呢個咧係 Shiny 咧對上一隻 album， 跟住係 Everybody， 跟住係咯，我就買咗。但係你咪淨係買咗呢隻啊？唔係啊，我買唔係我冇買晒，我係由開始中意佢哋嗰陣買咯，即係我係 Ring Ding Dong。唔係，我意思係呢個 version，唔係呢一隻係咪就係買咗呢個 version？哦，係啊，我冇咁多錢啊。其實我唔知，我好無聊咯。我 Ashley 咧又唔知有2定3套，我係買晒。你唔好整爛啊 A、B、C 咯，即係我同一個有3隻碟咯，唔知做乜。好嘥錢，我而家暫時就好想買，嘥錢咯，我唔得咯。但係算啦，一陣間先。但係個重點仲係屋企係冇 HiFi，唔係冇 HiFi，即係係唔知做乜，即係聽都係聽翻。我中意睇入面嗰啲相，真係好靚咯。係 OK，係咯，即係我係由我開始追佢哋嗰隻歌，即係 Ring Ding Dong開始嘅每一隻碟我都有買嘅。係，跟住咧，仲有咧呢啲咯。啊，睇呢個先，呢個先，呢個即係啊，係啊。嗱，我真係好中意啦。跟住咧，我之前咧又睇佢哋嘅 concert 啦，係10月27號有冇記錯嘅話。跟住咧，我買晒佢哋嘅所有周邊，跟住包括我而家着緊嘅呢件衫。你企起身俾大家睇啊，不如。好夾。就係咁樣嘅，好遠。跟住係 Shiny World， 係佢哋第2次世界巡迴演唱會嘅衫，幾多錢㗎呢個？我唔記得啦，但我就記得我買晒佢哋嘅所有嘢，我都買咗成2000蚊度。真係有錢，真係有錢。唔係咁，但係嗰陣係中意，我係真係自己係咁儲錢，跟住就買翻嚟咯。我記得啊，好似，但係跟住我記得你好似去完個 concert 就傾家蕩產，成個月出杯麵。唔係，跟住咧，即係佢哋咧，仲有呢啲手服咧，真係好靚。我冇攞過出嚟買㗎呢個，係啊買啊，唔係呢個係毛巾嚟嘅，就係毛巾。係啊。後面係有 Shiny World 嘅，我先拎住嚇唔得咯，要睇咯。大家唔係為睇樣，就係咁樣，真係好靚啊！我到而家都唔捨得用咯，其實。可以點用啊？咁長？我唔知，但係我真係攞咗條頸度嘅啫嘛。唔係即係我話，即係如果真係用毛巾攞嚟洗面都得。你捨得咩？梗唔捨得啦。跟住咧，仲有唔係你可以同佢面貼面嘅喎。即係可以將自己啲面油揩晒佢，用 key 嚟洗面可以。唔係啊，跟住仲有呢個啊，即係你去演唱會係不得咩啊？不得不買嘅嘢，就係應援燈嚟嚇，佢仲着嘅。EXO 點解唔着嘅？啊得啦，着咗啦，係咁樣嘅，係湖水綠色嘅，就係佢哋嘅應援燈。呢啲係官方㗎，官方㗎，要買㗎。點解佢真係有錢？你揈嗰時冇嘢。但好靚喎，真係好靚喎！我到而家食咗電都冇用過，我真係 keep 得勁好咯。但係好似話你咁，我稍微冷靜啲先。咁啊嗱，第2節就差唔多係咁上下啦。咁啊，我哋一陣間咧會翻嚟繼續講我哋嘅追星史嘅。咁我哋有歌，係啦，我哋都會有歌。防彈少年團嘅 I Need You 啦，但係我哋播嘅係原本唔係 original version 係19禁嘅喺韓國。好，一陣間見。拜拜。